個界外球，差少少啊！哇！Elson 呢一下一路上，反應好啊！開場比賽只係幾分鐘嘅時間，哇！好啦，4號同口波，哎呀，而家好曳啊呢球，但係又俾佢攞翻粒波喎，哇傳又勁啊大佬，哇你咁樣射啊，少少咧係冇嘅，好啦又係傳大斬斬咗俾佢先啦，又不如好斬喎，喂，哇呢球如果靚有個靚機會，哎呀一個轉身我嘅身位咧唔夠對面嘅，哇呢個。莊特文嘅防守，你弱啲斬會弱，係由強啲斬會弱啲，就咁樣入到。哇！呢球有啲料啊，又係有少少進攻機會嘅。射得，哇！慢慢嚟啦，睇一睇狀況。我叫你睇下狀況啫，冇叫你傳個波俾人㗎嘛，大佬。好啦，而家輪到沙田 Elson，嚟咗差，我覺得太細，好可惜咯。差別最尾嗰下接得唔係特別靚，唔係係結果接得唔係特別靚。哎呀車仔，我知你扭波好勁啊，係咁扭冇意思㗎，你一個人入晒，哇！見到你斬波真係分多嚟一輪。哇！呢一下 Elson 接到，哎呀好可惜啊，冇咗腳啊！進攻 OK， 開咗一球，但係我睇走咗啦，當場朋友。呢下 catch 得好靚，但係 Elson 個身位傳咗佢啦。好，入到去結果一傳，what the hell？ 睇個狀況都應該冇乜氣㗎啦，跑到。Elson， 哎呀，唔緊要，攞翻，再做一翻先。係啊，傳中，屌你仲摸？哇！又射得幾靚呢個 ？sorry 啊，香港唔覺意用粗口，我份波下真係猶豫咗少少，可以再果斷啲嘅。有啲變態。好，呢個莫嘅龍門又再斬，哇！哇！又再斬，哇！哎呀！哇！俾人入咗一球，即刻精神！哇！呢一球，哎呀，好可惜啊！佢有好大機會係會入波。Elson 一個起腳，哎呀，啱幫搭翻嚟，入咗去 Jackson 啦！哇！呢下衝咗佢，哇！攞翻，哇！兩人嘅配合，哇！睇到我真係〜睇到小妹濕晒，頭先嗰兩人嘅配合過人真係，我以為依家睇緊 Blue Lock 添，真係冇諗到20分鐘內可以咁樣做到。由Jonathan再傳前，哎呀 Jackson 呢球一嘢踢開咗粒波，由 Y 人傳翻俾 Elson， 再傳中間冇人㗎，但係唔緊要 Elson 扭過咗，然後哇喺射咗俾對面龍門啦，哎呀球證冇吹，繼續。OK， 結果傳中一個射，攞翻啦結果，
哇！咁鳩啊！sorry，粗口都忍唔住又跌眼鏡，no foul，no foul，跌眼鏡啫。哇 ！Elson 爆出，哎呀，哇！哎呀，好靚啊！呢下 Elson 眼鏡都唔要，一個爆衝衝咗上去。